你等等我打個電話。哦。啱至應承過佢唔偷嘢啫喎，係執咗聽日先啦。聽日未必有得執喎，有錢都唔執，咪變白痴。銀包咁普通，最多咪得100幾十，我人價唔止值100幾十啩。呢條友見到銀包都唔執，唔通裝我彈弓？睇定你先。啊！咩有眼金金咁夾住？會唔會係 CID 咧？都冇理由啊！倒雞眼都做得 CID， 唔通扮倒雞眼？死啦！喂，你老祖啊，出手咁快？哎呀，真係 CID 啊！我執咗銀包Sir。阿 Sir， 冇玩我啦，我攞去報失啦。我呢世人都會做好事嘅。我銀包咧？你唔見到銀包？唔見咗喎。我啱執咗個銀包啊，不過我俾咗個差人啊。